嘅時間。我擺低啲嘢。唉，日日做下啦。佢哋唔入嘅，我入嘅。係。好。呢個要迴避啊！裏面有迴避完啦。喂，我幫你攞。我哋要入。咦唔係佢話入嗰下唔可以望喎。而家入完啦。入咗啦，得啦。我哋。佢係咪喺出邊㗎嘛？佢係咪？係啊。哦。幫我看住個門口先啦，唔該。我 call 你。去咗閂門。我咧，喂阿陳生阿超，阿陳生良話，哇冇乜嘢攞㗎啫，跟住我話你以為啦？你咪冇乜嘢攞，跟住佢話叫我抽嗰3個，我話唔得，你睇我隻手斷嘅。好重喎，下邊肥嘅。三家姐啊！三家姐，我係三家姐。呢個係佢媽咪。我媽話呢個係我妹。大家恭喜晒，大家。係啊，哎呀，阿陳小姐，唔該。呢個三家姐啊，有冇？三家姐。我先啦。我話唱先。好得。阿媽，你而家拜神。係啦，而家拜神啊！有呢新餅啲嘢。呢個餅嚟，佢哋新做咗啲好糖餅。唔可以攞盒餅。呢個咪糖餅咯。有咩好？有盒餅。你知啊？嗬。我知啊。我知咩事啊？呢啲衫我冇擺喺度，之後要擺雪櫃喎，上頭嗰時拎翻出嚟。呢度㗎。呢個糖餅係啊，今日之後要擺雪櫃啊，琴日攞餅嗰陣講。咁呢個唔使啦。呢個糖餅嚟。擺就擺喺度。好，乖。我就講啲嘢。擺咗。呢個要擺雪櫃喎。之後啊，就知㗎啦。我先啦。得。頭先響阿媽度坐好耐。係咪拎晒出嚟啊？拎兩支紅酒拎出嚟，白蘭地拎翻過去啦。哎，你自己做嘢，你唔好理我拜神，你跟住我。邊樣係樓梯？擺到翻呢度啊，擺呢度啊。你唔影係咩？嚇？你唔影？唔係，執翻俾媽媽攞。即係你留喺度嗰啲擺留喺度。呢度啊。呢個袋佢拎定下俾你。話先啦，得，我低。好熱啊今日。唔係喎，但係我媽嗰邊好涼喎，啲風吹到，如果我啲頭啊壞啲。我呢邊好熱㗎，呢邊。係啊。呢邊啊，睇先。我哋係呢個方向。嚇？有擺埋呢啲。望到條星九橋啊！啊，即係你阿媽同我間一樣咁大㗎。係啊係啊。阿媽就係望荃灣，呢度望葵盛。好似星九橋嚟㗎嗬。我哋嘅望開完嗰邊，即係嗰邊咩一個電車嚟㗎嘛？星九橋嚟㗎，係啊，啲通街落問嗰條咯。哦，知你係咪啊？好似係嗰啲貨櫃碼頭嚟。貨櫃碼頭呢條唔係橋嚟嘅。嗰陣碼頭唔係，睇唔到我哋呢邊。佢遮晒而家，以前喺度跟住呢個。而家起咗樓啦。係咩？咁你買翻冇咩嘢？而家收咗嗰啲。原來你冇擺落邊度嚟㗎喎？一個肥一個矮啊，真係唔公平。一個高又瘦，一個肥一個矮啫。聽我都係啦，我大家姐都係最矮最瘦嗰個。我最肥啦，而家變咗阿蘭肥，即係阿5+4都冇啦，而家勞動緊。係咯，佢都瘦曬喎。而家最肥係我咯。唔係陳世良。係最肥係佢。晚大事啊，陳世良。頂住係嘛？我做緊 video 㗎。你哋嘅對話會喺我 video 入邊。做緊 video 啊！我唔放上 Facebook 好咧。哇！唔好話啊！要幾多種生果？8種掛。哇！新鮮喎，因為買生果籃唔係同我一齊買㗎嘛。我哋琴日訂機，結果人送上去咯，點知？
哦。喺樓下度。但係你自己揀㗎？我叫佢揀。O K 喎，我覺得佢兩隻行。我同佢講明係過大禮㗎咁樣。你唔好搞啦！佢簽咗啦嘛，你得佢啦。咩簽翻？喂，你哋咧做足個功夫過我想當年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知，我媽成日都話，呢啲最好嘅一啲先至要搞掂㗎。係啊，因為嗰陣時咧都係得我。你擺啊，你而家擺啊？嗰陣時我老公咧負責攞嘅啫嘛，都係，咁所以佢咧好鬼方便嘅，一張咁就得㗎啦。係啊。跟住係咪呢度賺2分㗎？每人2分定係點啊？其實我都唔係好清楚你哋係咯。呢個咧酒要擺一支一兩支酒擺下去啊，擺一隻就睇翻落去。咩啊？唔有嘅，等陣出嚟。唔有嗰啲我攞起咗啦。即係買咗2日。係啊。點解我哋雞嚟錢？擠佢啦。呢啲我嚟嘅。呢個拎翻過隔離咯。得啊。咁啲高點啊？分翻過去咯。你問阿婆有邊啲未留翻先咯？佢話啲膏咧拎幾多過去你哋嗰邊喎？跟住我話一定唔知。唔知。我都唔識喎。決定啊！唔係，主要係都係求其得啦。我都唔識啊。我都唔識喎。咁問佢都唔識，因為佢好似識啲，我覺得你個女好似識。咁你哋話事啦。嚇？我好似在當年我係在場票啊。係啊，所以咧我都唔係好 sure。阿婆啊，啲膏你睇下點樣攞起啲，其他去男家噶咯喎，你而家自己攞。就算係，因為我呢班求其得㗎啦，唔使。你攞嚟㗎，每個攞翻。呢條幾貴啊？每人8個，你哋做呢個股咯。咪啲麻貨去到咯，紅包啲咪紅包嚟先，唔使攞紅包。邊個想㗎？有冇啊？有，我嚟啊！咁快啊！等我哋屋企執翻啲。咁你入邊？我點解要去你包場？我肥喎，咁多嘢，碟都冇上。咁多嘢嘅點解？係啊，碟嘛。好，諗擺咗啦。而家佢都係用 A 7號嘅飛機，同埋我有朋友喺嗰邊講嘅。因為一直熱嘅。3年佢。嗰個入邊啲鹹下佢，我覺得鹹都得。A 字。就係咁有地方住，就可以拉嚟飛咁咪做啦。個大發唔攞啦，就咁啦。唔好唔係呢個大發。呢個大發我係10蚊支嘅喎。唔通你切咩？唔好切開佢啦。我好似得閒到又係撈啲咩攞過去，都想10幾。你哋有冇啲嗰啲唔同？因為唔啱我，呢啲好方嚟㗎嘛，好酷㗎嘛啲。我見到有啲唔似嘅，我係就喺 studio 影相，我見嗰啲唔似嗰啲咯。哇！好靚啊！好靚！好靚！唔似嘅。跟住自己然之後好靚啊！自己然之後就覺得唔係啊！影完節目嚟，家姐我自己都驚咗。唔係啊，順便都 OK 啊，我覺得 OK 啊，係啊。好攰啊！我嗰陣時咧，我就嗰陣咧，我哋就興去麗都嘅響 No Post 嗰邊嗰邊嘅。我就覺得自己 OK 嘅，不過我老公咧就成日都即係室外嗰啲啊，成日佢都喺度㗎。咁咧嗰個攝影師成日話：呢個係咪攞過去㗎？係唔知得唔得啊？哇！好衰嘅。係啊，咁我就覺得有幾。佢哋咁入
我哋影外景影嘅靚。唔係，呢支係買嚟唔整嘅，係靚啲啊。即係佢哋影得幾好啊！我覺得。